好啦，今日講下爸爸嘅身世先。佢嘅身世我唔係好清楚嘅，但係咧我就知道咧，嗱，佢嘅左耳咧係咪左耳啊？就俾人剪咗嘅。咁我上網問過，佢話咧望住佢男左女右，左耳剪咗即係女仔咯。你真係女仔嚟㗎？咁網上問嘅啫，我唔知係咪啦嚇。咁跟住我就話啦，問嗰個啲網友點解啦？佢幫佢剪咗，即係絕育啦，點解唔收養佢啊？咁佢就答我話，有啲貓咧係唔適宜收養嘅。咁可能佢咧比較頑皮啲咯，係咪咧？咁我唔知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熱咗㗎。嗱，我睇天文台咧就話呢個禮拜六咧就會翻風啊嚇，所以你都要小心。咁就都冇乜嘢啦。係咯，佢食完咧多數咧就會佢而家好中意瞓紙皮啊。啱啱有個人咧放咗啲紙皮喺佢附近，佢而家瞓紙皮啊。原來貓係中意瞓紙皮嘅。好，我嚟幫你斟水。